喂，Hello Gigi，喂，做得咁啱啊！咦，你肥咗又瘦咗喎，氣色咁好，做過啲咩嚟啊？係咪識咗新男朋友啊？咦，你都係喎，又高咗又矮咗，睇落仲後生咗添。快啲介紹你嘅整容醫生俾我識。我個醫生咪叫瑜伽咯。咁啱嘅，我又係喎。如果大家都想唔使整容都可以變得又靚又健康呢，就要嚟收聽半途出家啦。早晨，細啲哥早晨啊，醉完未啊？早晨啊，廠長。嚇，醉完未啊？咁啊，梗係唔會醉啦。我以嚟歌晚啊！你咁早走喺街邊劏添，喂，劈得燦爛啦！托賴啦！我啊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走咗之後，我哋真係由食糖旺水喎，你哋去我屌由旺角行到深水埗食糖水啊！咖喱去到深水埗，係啊！黐線啊！搞錯啊！哇，好彩我唔跟你哋去啫，係嘛？仲有成班人，唔係一個啊！我知。哇！真係嗱各位聽眾，你哋唔知我講乜嘢㗎啦。講完結成分鐘嘢，你哋都唔知，因為我哋咧上個禮拜六咧就出嚟網聚啊，咁即係大家聚一聚，打下邊啦，打下邊爐，哇都好多人啊，真係。有冇15個有冇啊？知唔知啊？我唔知，我記唔到啊。總之我一落嚟，總之我嚟到嗰陣時都一樣嘢搞得咁成功咧，啊要多謝兩位仁兄先嘅。絕對係啊！啊，冇佢就冇呢個網聚咁好玩。冇錯。喂，邊兩個先？嗱，第一個咧就係上集同我做嘉賓嘅金爺啦。好嘢！好嘢！第二個咧咁啊，梗係阿星爺啦。星哥好嘢！嚟啦！擦完鞋啦！唉，好啦。因為佢哋咧就即係又幫手揾地方，又幫手吹雞。係冇錯。咁呢個大家睇啦，嗰個功先。好，salute。OK，salute完。話晒我都係一個新丁啊，係咪先？網聚你就算新丁啦。啊，網聚絕對係新丁啦，話齋好多嘢都。嗰日我成日聽到一句聞名啊不如見面，見面啊不如聞名嗰啲咁嘅類似字句喎，係嘛？係嘛？個個都話咦乜你係細啲哥？細啲哥係咁樣㗎？係喎，好多人啊，非人識啊，都有講啊。喂，其實嗱嗰度咧，你有冇諗過出嚟班大佬係咁得意啊？啊，我都冇諗過喎。係嘛？我都冇諗過喎。係咪喺群入邊咧，同佢哋吹水咧，你知㗎啦，好多都冇呢個真面目示人㗎啦。睇張相，哇，英俊瀟灑啊！譬如話好似係藍豬咁先啦，整隻藍色嘅豬喺度，真係藍色豬啊嘛！啊，咁咪仲有其他㗎嘛？灰太狼嗱，我哋嗰啲叫做灰太狼。又係聞名不如見面，見面不如聞名啊！冇錯。哇，仲有好多即係其他節目嘅主持人啦，多謝多謝俾面過嚟一齊食下飯。上面啊！唉，喂，跟住咧，我點解咁樣講咧？有個主持人應承咗我，話請我食飯喎，咁點先？食咩飯啊？佢揸主意。喺邊度食先？廣州啊！廣州好啊！喂，有冇我份先？哇，聽住有份喎。係啊。係。咁得啦。咁咪早啲出定 post 啊！今次。鋪定咯，咁啊咧，不如嚟多鑊啦！嗱，香港嘅網聚第一次網聚就俾咗你哋啦。係。國內嗰班聽眾們，我班 fans 們咁我諗你哋都想見下我真面目㗎係嘛？想食嘢多啲，咁我都明，咁唔好講得咁明先啦，大佬話晒呢個節目都係我都係主持啊嘛，咁係咪要賣一啲廣告啊？係啱，係咪先？啱，咁咪係咯，啱，香港搞完，咁我哋都要招呼翻上邊嗰班聽眾們㗎嘛？喂，但係我即係嚟講嗰晚食嘢真係
啊，即係玩到咧個老細都係走過嚟。哦，係啊，又叫嗱，我真係未見過老細。我都係第一次聽個老細話你哋仲叫。係啊，喂，我哋唔跟住我哋死啦！我叫咗好多咩？突然間咁啊，但係個個都係講使理佢咩？肚餓咪叫咯。跟住個老細，哇！你叫完未啊？咁樣，我哋真係唔知道叫咗幾多嘢，但係埋單真係好平喎。係啊，唔係好貴咋？唔貴啊，真係絕對唔貴。所以都話齋，頭先節目一開始我哋一定要多謝啊金爺啊，佢揾呢笪地方嘅。係啊，啊啲嘢好食，冇錯。喂，佢仲私人帶咗支酒過嚟一齊飲添。係啊，冇錯啊。我哋成日懷疑你做咩帶支酒過嚟啊？失戀啊！就嗰日又飲咗好多啤酒，跟住咧我哋走咗之後咧，即係食完嘢啦，埋完單，覺得死啦！哇，好似都仲有意欲唔想走嘅。咁我哋有一半人啊，就睇先，唔止一半人。咁跟住就話去食糖水。係啊。跟住行下，喂，依家冇位，我行下，真係行去深水埗去食。嗰間又係我哋嘅網友話間嘢好食嘅。深水埗啊？深水埗。OK。啊。咁下次我再同你去食多次咯。但我唔行路，搭車嘅啫。哇！我諗住咧行下，點都有人嗌，喂，不如搭車啦咁樣。但係冇人喎，一路講，一路傾偈，一路笑，一路嘻嘻哈，咁啊行咗去嗰度啦。啊！我哋食完糖水12點幾啊。係。所以你咁早走？唔係，不過好玩啊！係好玩㗎嘛，係嘛？好耐冇試過咁好玩喎。係啊，即係大家坐低去吹水，又冇好多人即係第一次見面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又唔覺得係一個好生保啊？會㗎。嗱，調翻轉我感覺啊。初頭我嚟到嘅時候咧，咁係咪即係覺得哇個個都唔識，除咗我之外？其實係㗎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雖然話齋我都係做服務性行業啊，但係個問題就係話齋，始終喺頭嗰5至10分鐘咧，就係最關鍵性嘅，啱唔啱啊？但係好奇怪，喺嗰5至10分鐘之後咧，你想走？呢張台入邊嗰班人咧就以為咧。人哋唔知咧，就以為我哋識咗10幾年㗎啦。其實連10分鐘都好嘅。10分鐘咋？因為點解咧？可能大家都係喺個節目裏邊，譬如我哋講啲嘢，佢亦都聽咗啦。係。咁亦都建立咗一個好微妙嘅關係。係，冇錯。啊，咁有好多好老實講，有好多冒你個名而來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同埋有一啲朋友咧，嗰日係真係趕唔到時間過嚟。係啊，冇錯。係。到就係話啦，我哋埋咗單，咁啊落到樓下，咁你咪話去開咪講緊去食糖水嘅。係啊。跟住我 check 翻，咁我嗰邊我另外我有個WhatsApp 㗎嘛。咁咧就跟住嗰個網友咧就事先都講咗㗎啦，咁佢都話唔好意思，咁佢話即係佢要加班。咁啊跟住咧到我哋落到去嘅時候，我哋散咗場咧，佢先至話啱啱收。唔緊要啊，呢位聽眾你嚟唔到，你少少好多啊！喂，仲有一個我哋仲有一個網友阿灰記好似，係啊，佢走完去完下一場再走翻嚟，我冇諗住佢會再翻嚟喎。做咩？係啊，佢翻嚟嗰時候你做咩翻嚟？你做咩翻嚟？諗住你走咗。我哋獨吞你啲捐獻㗎嘛，真係蝕水都講笑㗎咁其實真係玩得好開心嘅。係冇錯。如果今次咧，如果再遲少少上廣州搞，應該一樣係咁好玩。我相信一定會。係啦，咁嗱，所以我哋講住咁多先真係開始譬如各位主持。你記得嘅話，唔該你出下 post 我哋使唔使爆佢名啊？唔好，等佢自己搞，佢真係唔記得咗啦，我哋先再提一提啊嘛。話晒你都係做服務性行業，俾啲面落下台先啦嘛，跟住相計咯。
咦，都唔錯喎，係嘛？好，咁啊講完我哋上個星期六咁開心嘅事情，咁呢度咧我就借少少用幾分鐘嘅時間講一講。我今朝收到一位網友，佢話俾我聽，想捐啲錢俾我哋嘅捐血王，作為醫佢嘅病。佢而家情況點啊？出咗院啦，出咗啦，係好翻，出咗院。不過嗰啲胰臟癌都係有復發嘅跡象。係咁亦都好多謝我哋呢位網友盡心盡力。佢之前已經捐咗少少㗎啦，已經捐咗啲錢，我亦都俾咗阿梁錦強㗎啦。咁但係佢上去見完阿梁錦強之後咧，都覺得需要再多啲嘅幫手。係，所以嚟講，佢今日通知我，佢同啲朋友講咗咯喎，咁樣，需要捐少少錢嘅，咁樣。咁遲啲我再聯絡佢啦。咁因為點解咁樣講咧？即係大家都會記得廣州捐血王嘅點解我哋成日提住佢咧？佢做捐血捐到出神入化㗎啦，已經。我再講多一次，佢上面有捐血證咧，已經捐咗12000毫升嘅血，有證。OK，即係等於3個成年人係總血量。哇！佢真係好有心喎。但係冇卡嗰啲就不計其數。係啊，真係俾我話過佢，你冇卡佢做乜嘢？捐上癮咩你？但係你見到佢真人咧，係成條柴咁樣嘅，即係好似如果好似你咁身形，好似我哋某啲主持人身形，係你捐12000毫升都頂得住。係，但係佢手柴又唔高，又成瘦馬馬。捐12000毫升，因為嗱，我喺你節目嗰邊，你都有 po 嗰啲相啊。係。咁你話齋，佢而家病緊啦。係。即係話佢未病之前個身形都係而家呢度咁啊柴嘅身形噶咯喎。肥啲，肥少少。肥少少。但係都唔係肥嘅，都唔係大隻嘅。OK。OK。咁因為今個禮拜我會再上去廣州探一探佢嘅。係。咁我會將佢最新資料放翻喺我哋個網入邊啦，咁等大家知道近排嘅消息。OK。咁講完嗰幾分鐘嘅嘢嘅咯喎，開始入正題嘅咯喎。點止幾分鐘啊？10分鐘啊！講翻先啊！一陣間費事啲網友有啲串我啊，話我呢個揼波鐘啊嘥成10幾20分鐘嗰啲咧，放心唔使嘅，嗰啲係我揼啫，唔係細啲哥揼嘅。放心，咁唔係嘅，咁我都要尊重翻所有人嘅。哇！梗係啦，大佬。OK。喂，我都唔係啊。嗰啲禮環節曲嗰啲咁嘅死女嗰啲人嚟嘅，放心，今集補翻俾你哋。哇！係，聽咗聽耐少少啦，因為今集好多嘢爆。又爆乜嘢啊，細啲哥？咁我睇下你今日你想講啲咩咯？喂，嗱，老實啦，近排就好多名人唔喺度啦。係啊，啱啱最新鮮滾熱辣就今日啊！紅線女啦，係啦，就即係嚟講巨星隕落，我都好實，我都好突然聽到呢單新聞，好突然，因為我而家先消化緊阿曼德拉，佢因為係啊，因為我聽翻佢嗰個即係做人啊做事啊，佢坐咗27年監，但係出咗嚟有一句説話，佢識得要寬恕，如果冇曼德拉，南非冇咁安穩嘅，係啊，冇錯。雖然我都唔理政治㗎啦，基本上我以從一個做人嘅態度，喂，你俾白人困咗你27年，如果俾咗中國人出嚟，實報仇雪恨啦，政治報仇雪恨啦，啱唔啱？但係出咗嚟嗰陣時候，以一個嗰個寬恕嘅心，佢為國家做一個大前提，佢話會放開自己私人恩怨，佢放低仇恨。係啊，冇錯。直到佢死嗰刻，白人都好尊重佢。冇錯。所以我不如咁樣，今集講啲大人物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似講過未啊？大人物。大人物啊，好似真係未播。咁啱啦！如果咁樣，適逢其會啊，適逢其會，今集就講下大人物啦。好。你做過大人物多唔多？嗱，既然即係用呢個做開頭啦，係嗱，我喺第一集
咪曾經講過我間2910呢間總統套房嘅。咁啊，聽眾們如果唔記得嘅話，麻煩你走翻第一集翻返嚟聽啦。係啦，嗱呢一間房我都講過啦，係一間總統套房。咁相對啦，咁如果呢間房平時冇乜嘢，咁就冇乜嘢啦。即係一係就擺喺度嘅啫，一係就收下錢啦，夾零夾賤租俾啲人啦，等佢哋風花雪月啦。但係真係要用到呢間房嘅時候咧，好大陣仗啊！喂，屌，你次次啊講，即係就算我哋啲政府啊，都係咁樣講大陣仗、大製作㗎啦。咁真係咪咁大陣仗、大製作先？有資科大唔大陣仗咧？咁我都親歷其境，上個禮拜都見過資科，都比資科難過。衰咩啊？我想掟雞蛋。咁你個抵死啦！但係不過我係中山嘅。咁樣。即係我想下排啲見下特首同佢影張靚相啫。OK，咁都比資科難。話真係一定㗎，一定㗎。因為如果咧真係一啲國家政要或者重要人物咧，去到呢間酒店，喂，講真啦，第一樣嘢咁香港都要保障翻佢個人身安全㗎嘛，啱唔啱先？佢都係人。係啦，雖然都係個人。係啦，咁佢譬如話佢自己私訪嚟香港又好，或者係官式嘅，或者各方面佢嚟，你住得喺呢間酒店有咩事嘅話，你間酒店孭飛㗎嘛，大佬，啱唔啱啊？笑下咯，如果啲政要嚟，係咪要封場啊？係㗎，當其時第一次我領教呢壇嘢都幾激㗎。喂，講嚟啊，嗱，詳細啲講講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喂，如果嗰啲大人物啊、政要啊嗰啲嚟咧，成間酒店要封晒門口企晒資科，跟住一出入要搜身嗰隻嘅喎。我都有諗過喎，因為你明啊，大家都睇好多戲啊，睇啲電視大㗎嘛，電視啊、電影啊，乜都有啦。但係咧唔多唔少，其實有好多部分咧都係真㗎喎。嗱，我先講咗呢一個即係幾大支嘅呢個人啦。咁呢個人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咁唔知大家知唔知梗係唔知啦。咁我唔知佢哋知唔知呢個人係邊個啊嘛？你唔講我點會知咧？咁佢老豆，我諗你哋大家都知㗎啦。佢老大姓余，我就知。唔係，佢老豆姓鄧啊。姓鄧？鄧小平個仔。堅嘅，真嘅。佢因為其實嗱，我都講啦，或者即係呢度我都自己表明我嗰個政治立場先啦。我係政治白痴嚟嘅。我唔知邊個打邊個嘅。咁尤其是話齋嗰個年代啊，僆仔一名做酒店，我又唔睇新聞。我總之我翻工我就係呢個。你係睇中央電台啫。都係㗎，呢個都係㗎。總之翻工放工就手執漫畫。就耳聽面中華英雄。就耳聽沃文。睇報紙啊，淨睇娛樂版。有好多聽眾咧唔知咩叫沃文嘅，唔該你上去查一查咩叫沃文。係啦，沃文嗰陣時都仲係沃文，都未到 CD。即係嗰啲卡式帶咧，卡式帶又唔知就查下啦，係一餅嘢佢撳個掣會兩個窿喺度轉下嘅，好得意嘅。嗰啲咸豐年。咸豐年啦，咁啊嗰陣時啊，即係興啲咁嘅嘢啦。其他嘅就基本上我就唔知個乜水打邊個啦。咁好啦，收到 order，喂，嚟緊幾時幾月幾日？阿鄧肯會嚟入住我哋呢間總統套房。嗱，講真啦，我都係政治白痴嘅。嗰陣時，我理得你鄧乜肯定林肯啊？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咁仲有嗰陣時，因為係叫做英國殖民地，大陸嗰啲嘢更加唔清楚。嗰陣時識咧極其量得3幾個人，我記得到個名，認得到個樣，一個叫毛澤東，一個叫鄧小平，一個叫周恩來，係咁大把。OK， 嗱，你啱啱講到話咩即係回歸，我諗緊嗰陣時好似差唔多回歸，即係97、90㗎啦，97前嘅佢嚟嗰陣時，即係。回歸咗未？應該就未嘅。因為我走嘅時候咧，我係97年嘅3月正式離開酒店呢個行業嘅。OK， 好啦，冇拖到咁長啦。咁我講翻正題啦。
咁咧佢呢個即係收到 order 啦，咁就話佢要嚟喎。咁我話咪又要做，咪係咪先？咯啲餅嗰陣時佢話會嚟，咁點啊？咁要做啲乜嘢啊？係啊，到期時咧就你哋早中夜即係早中通宵間嘅所有執房嘅，所有 in charge 嘅，所有掃把嘅，全部要交你哋個名去俾警方。警方做咩？係因為到期時呢位政要嚟到香港，我或者咁講啦，即係呢個大人物啦，因為我唔知佢係咪政要，我話都係嗰句啦，我政治白痴啦嚇。咁佢嚟到香港，會成層樓會封晒，即你管嗰層，係佢喺29樓，全層樓會封晒。哇！仲有警方到期時有個 G4 駐場。個 G4 係咪喺度瞓㗎？我唔知，應該佢哋輪更啦，或者咁講。係咯，佢哋輪更啦，佢哋輪更啦。係。咁佢哋嘅駐守嘅位置咧，就好似如果我冇記錯，因為除咗要執房嗰啲入去之外咧，基本上冇乜特別嘢咧，我哋都收到 order 就係你冇乜嘢都唔好喺嗰層樓出現啦，即係包括我哋在內，即係我哋掃把或者黑衫。哇！即係鬼影都冇整。但你執房嗰個就必須要出席㗎嘛。哇！你要出現都震埋喺執房嗰個。都係㗎。都係㗎，幾多個人望㗎，叉住你，你有乜腰啊？即刻打住支蛇你。係啊，都驚㗎，咁啊或者睇得起多啊嘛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跟住會點咧？就我哋諗緊，喂使唔使搜身啊？咁啊跟住見到啲 G4 哥哥們啦，跟住話唔使㗎，放心啊，你哋伙計基本上都唔使手嘅，即係佢哋有咁同我哋講嘅。咁啊，但係即係其實有啲嘢都會跟得足，都會跟得足。即係真係可能會睇下，譬如話你攞上去嘅嘢有冇啲古靈精怪嘢？係啦，但係佢唔會，即係佢唔使你整啦，佢可能已經 check 晒㗎啦。譬如話我哋啲做房車啊嗰啲，佢哋已經望過晒㗎啦。咁變咗嚟嘅就基本上就冇乜特別嘢嘅。即係嗱，因為我嗰陣時我係有衰啲，我成日都用睇得起多呢個嘢，去challenge呢啲事實。譬如嗰啲換車啊，下邊黐個支槍㗎嘛。咁佢哋自然會 check 㗎啦，啱啱先？喂，你最簡單啦，嗱，用最近嘅新聞啦，喂，點解今集好似講緊時事咁樣嘅咧？你喺最近全香港轟動嗰個細路女嗰單嘢啦，喂，點解佢最後破到案啦？咁即係話佢哋嗰班差佬，香港嘅差佬，佢哋個辦事能力好高啦，係一陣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咁佢哋話大佬，佢哋升級試過，佢哋都要度㗎嘛，啱唔啱先？咁佢自然有佢哋嘅方法去搜集證據㗎啦。咁但係喺咁短時間，即係 so far 真係叫短啦。最後揾得到唔來個報案者就係個兇手。喂，大家都都幾戲劇性啊，啱唔啱先？佢自然有佢哋嘅方法。同一道理。我哋喺嗰度做，有政要或者即係大人物到場。咁如果真係有咩事嘅話，或者佢喺呢段期間，佢哋要保護佢，有佢哋嘅方法啦，啱唔啱啊？係一樣啫嘛。咁咪係咯。係咪先？OK，即係我咁樣就可以咧，即係消除我一啲幻想啊。好啦，咁喺執房嘅期間有冇限定咧？執房要執幾耐？你執慢啲，佢會敲門。喂，做咩啊？嗱，呢個我就唔記得。佢譬如話佢當其時會唔會問過個 boy 仔咧？係啊，咁我就真係唔知，真係唔知。但係可能佢之前已經問定咗，都唔出奇。因為有啲嘢可能未必係經我哋問噶嘛。啱啱先？佢直接同我哋上邊啊，喂，係啊，一個 schedule 噶嘛。你執房執幾耐？執啲乜嘢咁樣？咁樣係啊。抹窗抹幾耐？係啊。使唔使抹窗咁樣？係㗎。咁你啊嗱，同埋咧，佢呢位大人物落嚟咧，你哋一定咧就問唔到佢點解落嚟㗎啦，一定唔會知㗎啦，係啊，冇錯，亦都唔會俾你知亦都唔會講，啱唔啱先？變咗仲有就係話，即係好多消息咧叫做，即係消息嘅意思就係話，即係我哋喺內部做嘢嘅時候，嗰啲消息啊，我唔係話即係佢因，好似你話齋佢因咩事落嚟嗰啲消息，我哋唔需要理啦，只係知道就係話其實好緊張。因為話頭先我講啦，冇乜必要你唔好喺嗰層樓出現。係啊，仲有佢唔喺房，佢好可能其實佢喺咩房我哋都唔知嘅喎。
冇需要知，你明唔明啊？可能佢執房嘅時候嗱，我哋個波仔執房可能係阿鄧生已經出咗房啦，你哋而家入嚟執房啦。其實可能由個 check in 到個 check out，你都未見到佢，我哋都未必見到佢。除非佢話即係舉個例，佢有個需要。佢話叫個餐食啊。係啦，咁嗰啲你先至即係 room service 嗰邊拎入去，先至可能會出現你頭先講嘅情況啦。唔該，俾我 check 下先，睇下啲有冇毒啊？係啦，針啊，可能呢啲有發生都唔出奇。但係喺我哋嚟講係冇噶嘛，我哋唔知噶嘛，我哋只係負責執嘢、執垃圾同佢執房，搞掂晒咁就算噶啦。即係冇乜必要，我哋就要離開個現場噶啦。咁變咗其實幾緊張嘅。嗰剎那即係尤其是頭嗰兩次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做慣做熟，即係理得你啊！又係用嗰個屎塔，唔使食咪廁所，唔係啊！呢度我順便開估埋啦，我曾經我 po 過2次㗎啦，叫啲網友們估下，究竟啲我哋行內術語叫乜嘢㗎嘛？有一個咧，到今日咧都仲未有人答到嘅，不過我已經揭咗盅㗎啦。大口仔係乜嘢啊？大口仔咧係行內術語，佢實質係咩咧？就係個坐廁咯。嗰條大口仔咩？成個口喺度。喂，嗰啲仲有一個咧？仲有一個乜嘢？又係另一個啊嘛。嗰啲解晒㗎咯喎，係大口仔冇人估到啫喎。咁有啲上唔到 forum 睇㗎嘛。咁咪叫佢哋勤啲上去睇咯。咁我 po 嘢出嚟，我都希望同大家分享嘅啫。啱唔啱啊？咁個 forum 係應該係 www 係啦。跟住咧9gradio.com。跟住點樣啊？跟住再揀呢個酒店風雲。記住係酒店風雲啊！冇錯。你唔好去咗第二個 forum 喎。冇大口仔俾你睇。雖然今集大家聽到好似唔係開頭嗰10分鐘唔似酒店 forum， 就好似呢個今日常餐嘅延續篇啊！算啦，嗰位大哥啱啱第一季做完嘢冇定講嘢，算啦，夾開咁多集，俾下少少面佢咯。咁多謝啊！梗係啦，保護費睇你識唔識做嘅啫。好啦，我哋講翻正要先。我查先得嘅。係嘅。係咪繼續講？喂，跟住啊，嗰位大人物真係連 check in 啊嗰啲嘢乜都唔使佢做噶嘛。係啊。喂，咁佢行邊度走啊？佢都係用翻我哋啲 lift 咯。但係嗰啲 lift 咧嗱，因為咧之前我冇講過㗎。嗱，我 club floor 上邊咧就係好似阿星爺上個禮拜咪講過嘅。咁佢咪話啲嗰啲 A 朋友 B 朋友，跟住話咪要用時卡插入個 lift 度，然後先上去即係再上去嗰層樓㗎嘛。係啊。點解要有呢樣嘢啊？保安問題啊嘛，同埋等個客人會覺得哇我高人一等啊嘛，啱唔啱先？咁喺我個 club floor 嗰幾層樓入邊，所有嘅lift， 即係你要上我呢一層嘅話咧，佢一定要用佢個時卡插入部 lift， 然後先至可以再撳佢嗰個樓層嘅。嗰陣時已經有㗎啦，因為我最後嗰間酒店已經係有呢樣，係用時卡嘅。電腦時卡㗎啦。係啦，係用電腦時卡嘅，就唔係用鎖匙嘅。嗰啲嘢真係你冇嗰個時卡係上唔到嚟。上唔到㗎。喂，咁但係嗰啲大人物啊，落嗰陣時，佢都係同一部 lift 嘅啫。咁落到譬如你嗰幾層 ，OK， 你住晒冇問題。但係落到譬如10樓，有人撳 lift，會唔會打開道門咧？包 lift 走㗎啦。都係包 lift。包 lift 走嘅意思就係。記住，你記住先。正要嚟嘅話 ，G4 會到。其實另外一個部門係更加緊張㗎嘛。嗰個部門就係保安部啊嘛。保安部佢一定要配合翻你 G4 即係警方嗰邊㗎嘛。相對啫嘛，頭先話齋，我哋睇戲睇劇都睇得多啦。真係個正要落樓，佢哋全部揸住 walkie 嘅，會通知你下邊 control room 嗰邊，喂，而家邊個乜先生要走咯喎。可能佢10分鐘前已經清好晒場，已經 block 定部 lift， 跟住等佢包 lift 落㗎啦嘛。即係我又講翻，我睇戲啦又。會唔會嗰啲
人咧喺個 lift 上面揸攬住啲機關槍，你嘅大人物入嚟咧，就喺上面咁射你啊！我睇你啫。我都知，我睇我而家幾多點啫嘛，今日未到夜晚12點，發夢冇咁早啊你，一係就翻屋企租碟睇啦，傻撚咗啊你，係咁噶嘛我，傻撚咗啊你。嗱咁當即係包 lift 走啦，咁你行出個大堂，你唔會遮緊晒啦啩？佢都頭先都講啦，佢真係去到嗰 part 就真係應該係好似你睇劇咁噶啦，睇電影咁噶啦，由頭到尾，你就算話唔好話去到話睇劇啊，真實版本啦，你睇新聞啊，都見到啦，嗰啲政要嗰啲，你見佢後邊啊有幾個咁嘅就係要啲咩黑超啊，嗰啲着晒西裝，跟住我嗰日見到嗰啲啦，即係嗰啲啦，但係我見嗰個所謂大人物啦，係冇你講嗰啲咁刁啊嘛。唔係㗎，好似而家係輕便裝咗㗎。係據我所知，有啲而家佢或者有啲 G4或者係即係做嗰啲保鏢嗰啲咧，着便裝㗎。你明唔明啊？哦。咁你話頭先都講啦，你 G4嗰個年代嗰啲 G4做嗰啲睇戲嗰啲，哇大佬同個額頭作住我係 G4有乜分別啫？冇分別㗎，啱唔啱先？咁啊帶住嗰啲嘢後邊寫住便衣喎。咁咪係咯，係啊！我真係見過人哋帶晒嗰啲差佬嗰啲嘢後邊，即係有啲人叫寫住警察，但我見到咧寫住便衣喎。咁咪係咯。咁你整兩個便衣，但係着到成個警察咁嘅款，咁我真係相信你便衣啊！咁咪係咯。唉，真係攞命啊！真係。唉，咁你嗱，如果咁樣咧，就要我唞唞先啦。唉，口乾啊，飲啖水先咯。好，下一節翻嚟再講。好。第二啲嘅政要人物先。好啊。聽下歌先。好啊。品人生百味，嘗感性香人，識玲瓏浮凸，眾人皆醉，一一話你知。